第幾係今日第7啊？係咪？最後一集。愛丁堡嘅最後一集。係愛丁堡最後一集。好，呢一集都出街嘅喎。係啊，好係啊，我會剪咗片頭嘅。好，準備3、2、1，精神得嘅嚟，精神得嘅頂住，精神嚟得嘅嚟，精神得嘅嚟頂住，精神得嘅嚟精神得嘅頂住，精神嚟得嘅嚟精神得嘅嚟頂住頂住頂住。歡迎大家嚟到 No Rest Club。哇！自己炸爆自己隻耳仔第一次。OK， 我哋今日咧嚟到愛丁堡最後一集嘅 No Rest Club 啦。咁喺錄影嘅呢一日咧，而家係英國時間啊，唔係英國時間喺呢邊8月20號嘅9點15分啊。今日係冇嗰啲人，今日冇咗啲人係啊。我哋有啲其他嘅成員歸咗隊翻屋企啦，翻咗屋企啦，同埋翻咗屋企啦。同埋啲老師都唔見咗啦。係咯，講笑就真係講笑，唔係可唔可以講㗎？其實佢哋就喺 cam 出面嘅，係啦，所以但我哋冇壓力嘅，係我哋冇壓力。即係啲都冇嘅。輕鬆全部啊！佢哋望住我哋啫嘛，避開緊事嘅。咁就我哋就講下咁啊，最後一集啊嘛，愛丁堡嘅最後一集。咁我哋今朝早就完成咗我哋最後一場演出啦。然後聽日呢，我哋都會暫時各散東西，翻香港見嘅。咁就去到都2個禮拜啦，嚟咗呢度。係啦，呢2個禮拜大家有啲咩感受想分享？第一個感受係經歷咗4季咯，即係真係好似春夏秋冬都經歷完啦。由開頭2日涼涼地，我仲話哇英國啲天氣都幾舒服喎。跟住之後就熱咗幾日，然後呢度嘅局促啦，之前幾集有提過啦，最熱嗰幾日啦。跟住之後，我哋最近呢2日咧又凍翻啦，跟住又開始落雨啦，又感受翻呢個秋冬好嘅，秋冬係真正嘅蘇格蘭天氣。我有個問題想劈頭就問嘅，好啊！大家覺得今日嗰場點啊？係喎，我哋今日未講過。係啊，我哋今日未講過㗎。好，我覺得幾好喎。但係即係因為我自己都好亢奮啦，喺呢個最後一場嘅時候。但係一種即係都由一開始排練，我哋叫做 Ways of Being 到依家，已經係1年半嘅時間啦，已經去咗，即係今日真係叫做階段性嘅完成啦。咁我覺得即係我哋始終都係叫做一齊生活咗咁耐啦，一齊玩咗咁耐啦，亦都 work 咗啲嘢咁耐啦。我覺得其實我哋今朝嗰個 warm up 都好熱刺啊！即係唔知點講，即係好即係個血咧，因為今日 Erin 帶我哋 warm up 嘅，佢都形容我哋啲血係咩溫度，我會覺得我哋係好熱血嘅，都即係完全唔會即係受到呢個好凍嘅天氣影響。咁可能加上咗呢一樣嘢，而大家都好希望捉緊每一分每一秒咯。係啊，我覺得我唔知會唔會因為有呢啲有嘅情感嘅附加，所以就變咗我覺得好好咯今日。同埋我都會有種今次哇有種好 supportive 啊，即係嗰種大家跌咗波唔緊要，我哋繼續。而嗰樣嘢可以 last 去到演出嘅時候都仲有，係即係我會 feel 到嗰種暖啊，大家喺度。而嗰種最尾個演出嚟嘅效果，我自己係覺得幾好啊。我覺得咧 ，sorry 啊，我少少執着你嘅字眼啦。我覺得不嬲都 supportive 嘅，不過今日係更加 supportive，我哋可以實升到去個場地，甚至乎係開 show。我覺得同埋我再諗多落去，覺得今日個 show 點啊嘛。其實我覺得係幾好嘅，但係我覺得當然仲可以再好啲啦。但可能因為係最後一場啦，有少少唔使負責，可唔可以咁講啊？即係有少少哎呀出去啦，真係要出去啦嘅感覺嘅。但係當然係有啲嘢可以做得更好啦。但係雖然我哋打完3號風球之後嘅嗰場咧，我覺得好似係最好，但係我自己覺得咧係今日呢一場我先真係覺得最好。我自己嘅狀態都，我自己都有嗰個
可能係因為最後一次，或者可能係不負責任，即係唔使驚咩啦，冇嘢驚啦，最後一場咪去咯，我有呢種感覺喺度嘅。今日嗰場我覺得係似我哋最尾嗰個Aaron 帶個 part 嘅 warm up 之前嗰一個 warm up 嘅，我哋好追希望有個目標一齊去做到，但係就算做唔到都好，我哋都好似好喺件事度好享受啦，好 supportive 啦。頭先我講，而我覺得今日嗰場都係有種好似有啲嘢未係最好喎，但係大家都好 enjoy， 大家都好俾大家喎，有一個咁樣嘅感覺咯。我可以分享多少少我哋嗰個 warm up 係啲咩俾大家知啦，因為咧好似正就係琴日定唔知之前有一日咧，我哋有個 warm up 就係咧我哋要拋網球，咁我哋就 set 咗個目標要拋30下唔可以斷嘅，咁一個咁樣嘅 exercise 啦。咁之前做呢個 exercise 嘅時候咧，會 feel 到大家咧一跌咗個波咧，就會有一種死啦，大鑊啦，我接唔到個波啊，然後就會出現好多我未醒啊，要叫自己醒啊，會有好多呢種壓力同埋有一種慌張喺度。咁所以今日因為琴日導演都有提過我哋嘛，即係最後一場，即係我哋唔好只係諗我哋要做到件事或者做好件事，最重要係揾我哋嘅 enjoyment。所以我覺得今日再做呢一個 exercise 嘅時候呢，都有刻意地調整，係嗰個目標，有個目標係好嘅，我哋都要追呢個目標，但係我哋唔可以忘記個過程咯，唔可以只係停留喺一種壓力底下，因為我都唔知可唔可以話我哋又渣渣地啦，即係我哋一 feel 到有壓力，我哋就會縮噶啦嘛。但係就係我反而覺得咁樣，即係要嗰種 supportive， 即係今日點解會特別多呢？就係真係帶起嗰種唔緊要。對我嚟講，我見到今日係起碼拋接上面係 smooth 咯，即係比之前就算有啲 mistake 出現咗，嗰個我哋唔可以停留喺個 mistake 度太耐咯。即係嗰個所謂嘅交流拋接先係最重要，但係我哋好多時都會因為有壓力而忘記咗呢啲，所以我覺得今日個 warm up 係留低呢樣嘢俾大家去行去 theatre 咯，去做呢一場演出咯。同埋今日大家嘅鼓勵好唔吝嗇啊！即係真係見到有少少 thrust 嘅種子出嚟，跟住大家 OK 啊，做得啊，我哋繼續冇問題。我覺得係即係可能大家都我哋今日係最後一次喺呢個愛丁堡嘅草地上面做呢一樣嘢，而我感覺到嘅係大家都好願意去講出自己心底嗰一種互相 support 咯，即係唔係一啲可能以前會覺得好老土唔敢講，但係今日我覺得大家都好唔吝嗇咁樣去分享呢一種心底嘅感覺，同埋大家好放膽咁樣去表達自己同團隊一齊想追嘅嘢。同埋 Thompson 今日都有個 magic moment 啊，就係我未見過佢咁，即係去到最後我哋真係講咗 last 一 round， 然後我哋勁快就已經衰咗，然後 Thompson 竟然話嚟多次啊，因為一下就完咗，其實太快啦，唔好啦。咁你想點啊？冇啊，咁咪做多一次。雖然第二次我哋都係得10幾下，但係我覺得係好啲咯。但係其實嗰個 moment 我係好唔想再嚟多次嘅，因為講咗係最後一次就係最後一次。其實由一開始講第一次、最後一次嘅時候咧，已經唔想㗎啦。點知係咁最後一次，係咁最後一次。但係嗰樣嘢就係冇㗎嘛，即係做戲都係未必有第二次機會啊嘛。但係嗰個因為係Thompson突然間咁大聲，我從來未唔好意思望你啲老師添，從來冇聽過Thompson咁大聲講嘢，所以就覺得呢個機會俾你。你多次咯，多次。所以係有一股熱血喺入面嘅，跟住其實都終於打破咗呢個冰山。係你嗰下係諗咩㗎？
冇啊，即係或者你成個 show 係諗咩嘅？或者你呢個同我哋相處咁樣，就係話咁同你相處。我哋冰釋前嫌咗啦，你同大家嗰個相處啊，同大家相處冇乜問題，你相處係啫嘛。你講下你個 journey 咧，成1年半喎，你真係嬲咗3日啫，呢1年半嘅事。你我其實我就今日都有同老師分享過，我覺得入到嚟嘅時候，我覺得好自由，好即係想講就講，唔想講就唔講。咁樣我其實覺得呢一種好自在嘅。不過嚟到呢一度之後，好似有好多唔同嘅人去聽我講嘢，嗰一刻我就覺得冇咁自在。但係我明，我明要 communicate， 我明要share，但係有陣時就係唔知講咩，唔 ready 去講好多嘢咁樣嘅，係。收到。但係我先同佢講咧，我就係話，即係啊，佢呢個人呢條友咧，即係喺呢啲大好多人嘅場面咧，佢就永遠都係會唔出聲噶嘛。跟住，但係我係發現咧，即係你唔係冇諗法或者冇你嘅感受咯，因為下下就係有時完咗 show 唔知點樣同一個人行埋，即係兩個人嘅時候咧，你就會多好多嘢講咯。跟住所以我都會發現，其實佢係一個好好嘅 listener，但係佢我都唔知係唔敢表達定唔識表達。但係其實你係有好多嘢可以表達咯，所以我都有同佢分享。我話其實當係一個 practice 咯，即係由對2個人講，跟住對3個人講，加上去啊，跟住加到去14個人講。特別係我哋住喺同一棟咧，其實即係有時會食早餐啦，即係會多啲 private moment， 我唔知咩叫。其實佢真係，即係我之前對佢嘅印象都係好少講嘢啦，好似唔係好主動，有好多諗法。但係相處落其實佢有好多嘢想講喎，發覺即係特別係有時食早餐啊，或者總之得我哋2條友嘅時候，其實佢好多諗法。唔單止個 show 啦，佢對呢個 podcast 都有啲諗法嘅。佢對衣着都好有諗法。其實佢有感受有諗法嘅，不過係咯，我都係咯，要唔係咁容易展現出嚟。但係其實佢比我哋啱啱識佢嗰陣時已經係多咗㗎啦，即係我諗係一個過程，佢已經進行當中咁啊！我相信應該遲啲會啤包，可能我都唔知幾耐。對唔住，唔係，但係因為其實呢一種咁樣 share，其實係喺我哋嘅社會或者喺我哋 bring up 其實係唔容易嘅嘛，其實係少㗎嘛，即係甚至乎我哋對自己屋企人都唔會有太多呢啲嘅 moment，咁所以我會理解呢樣嘢係唔係咁容易咯，係。我都想 share 你頭先即係雖然我個人咧成日都行紅觸動啦，但啱啱咧因為我見到佢講咁多嘢咧，我覺得好感動。因為唔係，但我真心嘅，即係我覺得好，我唔知因為見住佢成個過程咧，啱啱唔係乜 OK，啱啱因為我哋有個簡單嘅 evaluation 嘅啫。咩 effect 嚟㗎？賣廣告可唔可以？係即係 before 我哋今日postcard 之前嘅晚飯之前嘅時段，我哋有同啲老師傾咗幾耐偈嘅。咁跟住咧因為我同 Thompson 嘅時間都算係接近，咁佢咧即係出到嚟佢都有少少分享翻，即係佢自己一啲感受啦。而我好少聽到佢咁心底嘅説話嘅。即係我對我嚟講咧，我已經本身一個人喺我面前講呢啲嘢，我都好容易觸動。再加上係一個咁少講嘢嘅人，即係我會覺得係一個 trust 嚟㗎嘛。即係如果有個人咁樣打開同我講呢啲嘢，而我自己都好，即係我或者我見住一個人
嗰個 change 我係會覺得好觸動咯。既然你喊緊，我又劈頭想訪問下你啊，因為咧今日 warm up 完咧，Mika 我哋Edwin 就帶領我哋我哋做完 warm up 咁就佢就話啊，大家一齊望下你身邊嘅伙伴啦，跟住我一望到 Mika 就已經哭成淚人，跟住我就哇咁，雖然Mika 啲眼淚係唔係咁值錢嘅，但我都想問下，咁今朝觸動你嗰個位係因為即係咁本身眯埋眼 roll down 呢件事已經好貼近自己㗎啦嘛，跟住再加埋有個聲音導航啦，就係、是、我哋今日即係 Edwin 有 lead 住我哋呢個 warm， 即係佢都一路參與同 support 住，跟住我聽到佢個聲音，即係其實 feel 到入邊，即係頭先大家講嗰種好 supportive， 我就覺得係啦，即係俾呢個 support 覺得好安全同埋好有人去托住嘅感覺咯，跟住我覺得同埋唔係淨係佢，即係我哋全部都一齊去感受緊呢件事嘅時候，我就覺得好靚咯，跟住我就忍唔住，同埋都有少少可能都知道喺呢個草地係最後一日，咁就有啲湧動咁咯，係啊，其他人有冇湧動嘅時刻啊？元蘇嗰下有啲，但係都好百感交集，都係好多嘢湧現咯嗰下，即係包括啱啱都有講呢個 journey 其實都成年半，跟住又諗起自己，我哋各自唔同啦，嚟到呢個地方，我自己都成10年，2015年入團劇團，跟住一班人走到過嚟，去到演出，跟住其實老實講，即係成個 journey 都，翠兒之前都有講，其實係累積咗好多情緒啦，有好嘅其實，但係都有唔好嘅。咁啊，去到完結嗰一刻，其實我諗都關 Toby， 我覺得佢完得好好咁嘅講字，即係我哋演出最後一段，我哋會 improv 咁樣講一啲詞。好似有個戰機經過飛過，你可能要講多次最尾嗰句。個演出嘅最後咧，我哋會講一啲詞語，咁係 improv 嘅，隨機嘅，每場都。咁係關於上一個人講嘅詞語，我哋聯想去下一個詞。咁我哋每日完結個詞語咧都會冇定嘅，唔同嘅。咁今日首先如果真係要講 detail 少少咧，其實我覺得今日去到後段，我自己有種可以係咁湧嗰啲字，有一個咁嘅階段，直頭開始可以唔使俾佢停我自己有個想像。咁我開始好快啦，跟住detail 我都唔係好記得，即係啲字係咩？尾二嗰個係尾二就係去到回憶，本身係落小朋友，跟住去公園，跟住回憶，跟住就最後然後就開始。而我覺得好好嗰個就係、本身我自己都以為去到應該係 Jackie 講係咪最後，咁就好好啦，即係呢個 show 亦都係最後，係咯，好似都好貼題啊，完係呢個字。點知 Toby 最後完翻喺開始，咁我係由嗰度開始，係咯之前累積嘅嘢喺嗰個位嗰個有個小共振咯，形容嗰啲小共振咯。你話之前累積嘅情緒係咩？好多可能我而家都梳理唔晒。其實有疲倦咯，第一樣嘢想講，真係好攰啦。喺疲倦入邊又有好多好容易產生啲比較唔好嘅情緒啦。跟住我自己，其實如果真係要講咧，我今朝好似越講越深。我今朝其實係有種唔好嘅狀態，我自己 warm up 嘅時候，我自己覺得。但係我又唔可以無視佢喎。嗰個唔好可能係有種焦急啦，有種因為我上一場我自己做得好差啦，咁就又有種係咯內疚啊 shame 啊，覺得唔係同大家一齊啊，
跟住又係咁 deal with 呢啲嘢，但係又同自己我唔好 deal 呢啲嘢住啦，同大家一齊拋波啦，咁又出去拋啦，拋又覺得唉唔係啊，你冇得無視嗰嚿嘢噶嘛，但係咁不斷喺呢個來回入邊啦，咁樣喺個，所以我喺個好唔穩定嘅狀態，我唔知係咪咁形容去 on show 嘅我自己，但係都偏向 positive 嘅，我都好喜歡 Erin 今日帶嗰個 exercise。今日我其實最令我獲得力量係行過去嗰段嘅，其實由草地行過去嗰段，我覺得係好好嘅今日。我哋行過去嘅時候就 Erin 加多咗一樣嘢俾我哋，就係話我哋要 send 樹喺條街度嚇，我哋send 樹，我哋隨時可以停低同埋隨時跳，但係我哋係要 send 樹大家，係啦。咁然後啱啱開醫啦，同啲老師傾偈啦，咁啊提到一樣嘢，我都係自己個盲點啊，可能我覺得都可以拎出嚟講，就係我原來係唔信任你哋嘅，去到但係。襟濕其實我諗真啲係我唔信我自己啊，係有件咁嘅事喺個討論度發生咗，跟住梗係好耐冇咁赤裸啦，開醫嘅時候覺得咩都俾人睇晒㗎啦，不過又係啊係，咩都俾人睇晒，大家可以講下陣間俾人睇咗啲咩，咁啊係咯，但係我都真係覺得即係我離開咗呢個團都係。行開咗啦，都一段時間，真係好耐冇俾人咁樣除光光睇啦。跟住，但係我都覺得係好嘅，即係我自己有種感覺，我自己咁形容啦，覺得唉，其實原來真係行歪咗，真係行歪咗。而呢個行歪咗係，我覺得我匿咗入間房度咯，即係呢幾年越好我形容為恐懼成為我嘅 drive 咯呢幾年。Oh shit！跟住就其實係唔信自己，搞到我唔拎自己出嚟咯。啊！我唔係咯，其實我唔信大家咯，係我唔信大家會愛我啊，所以我唔拎自己出嚟。所以我戴好多頭盔嘅喎。我幫你邊啊！多謝你聽冇感觸咁樣啦。係咪又係嗰啲好赤裸嘅説話令你好感動？係啊！我都唔知你哋搞咩。唉，係咯，但係又令我回憶起讀書嘅自己唔係咁嘅，都真係係咯。讀書嘅時候覺得未來充滿希望啊，好願意拎自己出嚟啊，係真係。咁啊，唔知點解呢幾年行歪咗咯，咁睇下點樣行翻出嚟咯。覺得自己喺間房入邊應該，想行翻出去個森林啊，行下睇下個山谷啊，行下出去睇下個海啊，依家想，不過慢慢行翻出去咯。咁啊，大家講下咯。有冇人有啲説話想同神講？但係我覺得你係，我覺得喺團隊裏邊你好 support 我哋嘅，係啊！你用你嘅經驗嚟帶我哋，覺得呢樣嘢係好好嘅。課嚟講，多謝。唔該。但係我都明啊，嗰個即係其實都真係唔係唔信任大家，但係咧，咁我哋都有 PTSD 噶嘛，喺集體創作方面，即係譬如我自己就係我嗰年畢業 show 係真係有啲摩擦噶嘛，而亦都經歷過10幾個人一齊傾，係傾唔到一啲咩，跟住然後就覺得唉嗰個人講嘢咁嘅，點解佢唔肯改嘅？尤其是越後生嘅時候，對人哋越少包容嘅，我會覺得而家會多咗嘅，即係多咗理解嘅。但係嗰陣時係會覺得，喂，點解你咁嘅？你又唔改你啲劇本又唔肯改，然後翻到嚟我哋一齊要傾8個鐘，但係就冇嘢做到咁樣，其實搞到好不和噶嘛。所以某程度上我係幾驚集體創作㗎，即係會驚會係鬧交啊又成。
但係我都係一樣咯，我都唔係好信有人會愛自己嘅。我只可以 offer 到我覺得我好嘅嘢，但係我唔相信嗰個係愛咯，即係都會有呢一種擔心喺度嘅。我而家諗翻咧，因為有時咧，就算喺香港喺排練室排嘅時候咧，咁我哋有時即係 work 完一啲嘢會傾一傾噶嘛。跟住咧，我係有好多次嘅 instinct 都係傾到某個位咧，我覺得我要 request 攬下，即係我都有試過，我話不如而家攬下先啦，或者即係我都會 request 呢啲行動。跟住我而家即係有時事後組織翻咧，其實嗰一刻點解想咁係我 feel 到有個人表達緊佢 work 完嘅感受，但係我 feel 到個底嗰陣係佢唔相信人愛自己，或者佢好需要，但係佢用一個好大嘅力去表達。跟住但係我有時可能我嗰下個直覺行先咗，跟住我就攬咗先啦咁樣，跟住攬完就自己好觸動咁樣。但係我覺得我哋呢個團隊係 prove 咗一啲嘢俾我知嘅，即係唔一定係有人愛自己定乜嘢啦。但係我哋傾完係有啲嘢翻到嚟嘅喎，即係因為我其實唔係好信人哋要改一啲嘢去就自己嘅演員啦，咁樣啦。但係嗰日我哋咪傾即係其實傾翻啲 technical 上嘅嘢，又或者夾翻清楚啲 Q，又或者大家當時其實諗緊乜嘢？點解你哋係咁樣？點解但係我行緊嗰套係乜嘢？咁我聽即係第一下我真係覺得唔係咁樣㗎，我哋唔係人哋改嚟就好㗎嘛咁樣。但係聽下，又覺得係喎，係可以咁樣傾㗎喎。又真係 work 嘅喎，又真係好 neutral，又可以冇情緒嘅喎。點解會咁驚嘅咧？好驚呢啲要夾嘢啊，要人改，要人幫手啊，我係好驚。我原本咧反而同你調轉啊，即係我本身又中意講嘢啦。咁我又其實咧，我暗馬底有一陣咧係恃住自己年紀尚淺啦，又可以亂講嘢啦。有啲係童言無忌啊，少少恃住呢樣嘢，咁就去講一啲嘢出嚟嘅。但因為我好住一種大家交流下咯，咁你啱聽咪聽咯，啱使咪攞去使咯，唔係你唔啱使咪唔使你咯，你可以繼續噶嘛。但我反而調轉嘅位係都係3號風球嗰排嗰一兩日啦，我咪話我 share 過，我其實唔係好想講嘢啦，開始即係我唔知點樣再表達啦，我會多咗一種又驚你或者驚你誤會，或者驚你聽咗之後會唔開心，又驚你唔玩唔起，跟住我就會唔講啦。但係我諗我哋即係有一場要食屎啦，即係嗰場食屎咧，即係我覺得係互相影響。我覺得有咁樣嘅嘢互相影響，但係打完個風就一天都光晒。跟住咧同你哋表達完之後咧，你都叫我你咪腳講咯，即係冇嘢啊其實。跟住我就有少少喊啦都，我就係啊提翻我係啊，其實我哋係有呢一種信任嘅關係喺度嘅。跟住再加埋今日睇咗《愛丁堡郭翠兒》啦，跟住咧，跟住佢又係其實係講 You are not alone， 跟住都係令我 remind 翻我哋呢一個 team。然後完咗 show 之後咧，我又有少少感動，咧走咗去問佢可唔可以俾一個擁抱啊，跟住攬住佢嘅時候就話I wanna cry 咁樣啦，跟住就又講咗幾句嘢啦，跟住係我又諗，跟住咧。又即刻打電話俾男朋友啦！好啊，佢唔得閒啦。同埋我發現我啲感覺咧，全部都好後知後覺咯。即係一開始係咪話大家都覺得好夢幻嘅，又或者係覺得好唔真實嘅？其實我而家呢一刻先覺得唔真實啊！即係咁樣就完咗，然後聽日又去第二度玩啊，又第二個國家咯。後知後覺係個刺激點唔同啫。唔知啊，係啊。趁呢個 dead air 補充翻。唔係你唔使自責，即係或者覺得我同其他人唔同啊，我唔係啊，冇問題啊，我人人都係唔同噶啦，完全冇呢啲咁意思係刺激點唔同。補充翻頭先阿麗睇嗰個 show 係叫做 Always Sometimes Maybe， 係啦，佢 official 名叫我哋叫咗佢做愛丁堡嘅郭翠兒。Jackie 叫咋 Jackie 叫咋，係咩？佢啱啱叫咗咯喎。唔係啊，大家都有講噶。你聽日係咪睇愛丁堡郭翠兒啊？咁樣大家都係咁。Angie 唔同意㗎。我唔同意。
我覺得郭翠怡勁啲。喺邊度勁？郭翠怡勁喺邊度？唱幫。呢個唔係我家重點。我又訪問下大家，即係今集同上一集我哋都有輕輕講過，我哋喺呢個旅程我哋經歷咗個3號風球啊嘛。大家覺得經歷完個3號風球之後有啲咩唔同？我覺得咧有少少最差嘅嘢我哋都試過啦，咁就係時候起飛啦，即係好似有種應該唔會差得過咁樣啩。我覺得可以㗎。睇嚟揼到姜啫嘛。係啊，好似真係發生咗天生咁一次咯。你夠姜得㗎，即係再衰一次。我諗係一種真係嗰個3號風球係一種當頭棒喝，即係我諗大家對於可能呢個 trip 呢個演出嘅一個期望嘅調整啊，我覺得係一個即係嗰下就知道哦，係我哋應該原來大家嗰個尺度或者嗰個 focus 喺呢度啦，咁樣即係捉翻緊咯，有一個收翻窄，即係我講嗰個當頭棒喝。因為可能之前都講就係話，即係有人係第一次嚟啊，或者係有人好想嚟睇 show 啊咁樣啊，咁所以係大家唔同啊嘛。老人我以為係我咁，可以咁即係所以就係一個嗰次嘅3號風球就係期望調整咯，大家嘅即係都係一個溝通咯。我覺得對我嚟講係提醒嘅。因為我哋一路都有時會分享話，其實我哋唔係冇做過噶嘛，即係呢個 show 或者一啲片段會做出嚟，因為我哋排練嘅時候覺得佢 work 或者覺得佢好睇，但係嚟到之後就冇咗，或者其實我哋俾人屌嗰個 point 係我哋散咗啊嘛，都係我哋唔記得咗一啲嘢，但我覺得好彩係唔係好彩，係慶幸我哋就係有咁樣嘅空間或者有呢一份信任，我哋可以咁樣去話翻俾你聽，你 miss 咗啲咩啊？或者大家都互相去提翻大家。我覺得有呢個提醒係可以敢於多啲出嚟去可能有時表達呢啲或者點樣，因為譬如我今日都evaluation 嘅時候都有講過話，啱啱30歲啦，過咗生日啦，就會有少少覺得啊，都有一部分係自己俾壓力自己，但係又會有少少覺得係好似要係啲嘢呢個字好似好奇怪，但係即係30而立呢個概念對於我嚟講係我諗我由我29歲開始我就開始去思考究竟呢4個字係咩意思，咁所以喺個 moment 我就會我好似如果我見到一啲嘢，我好似要放膽啲俾自己出嚟去講，或者需要一個 take lead 嘅時候，我好似要出嚟 take 呢個 responsibility 咧，即係係咯，因為我諗我同 Tomson 應該係似就係就好習慣係。企後啲啦，睇下先啦。即有一種觀察嘅心態，但係唔係咁容易就即刻好快速可以 verbal 咁樣。喂，咁樣。我會形容呢個唔係我哋嘅 style， 即係總有啲人係容易啲講出嚟，有啲人冇咁容易。咁，但係我就有少覺得好似加埋有呢個年齡嘅包袱啦，跟住又有多咗個兒生女啦，最近跟住就有種覺得要做舅父咯，要係啲嘢啦，咁所以就嗰下就要大膽啲咯。30歲好難係啲嘢。做舅父都未知係啲嘢嘅，我有2個兒生，我都係咁嘅。你嗰時做我兒
20歲做阿姨，我12歲。做阿姨啫嘛。唔知，但係我已經開始有一種係望住嗰邊，譬如我晏晝同佢 FaceTime 完，跟住就會開始我諗啊，死啦！佢第時大個會點樣咧？我係咪要即係應該做啲咩或者點樣？好難忍啊！想生啊，揀都好。但係我有 feel 到咧，呢一種30而立咧，即係你咁樣講完，我會更加明。我 feel 到佢對你造成一啲壓力，佢令你 push 有啲位，即係所以 that's why 今日 Erin 都會提你，咦要放鬆翻個眉頭。但係我又覺得好正常嘅，即係再拿捏調整。我都有話，其實呢個加埋可能即係屋企嘅變化或者點樣，呢個壓力係throughout 翻我 reflect 翻成個由排戲到而家呢個 journey 都係佢對我有啲影響啦，而係我一個我自己需要去同佢相處，去同佢。我唔知啊，即係總之係同佢需要。我知啦，因為你經歷緊29歲啊，其實29歲係最濕化㗎。Oh no！然後你30歲咗幾日啫嘛，未真正開始30歲。一開始咗30歲唔同㗎啦，你嗰個29歲嗰個 struggle 就會慢慢走㗎啦。我好認同你啊！係啊，我真係啊，吹完蠟燭過30歲之後，過1個鐘之後，一天過晒。真係啊！但係28、29嗰啲，哇，日日都係灰咁啊咁。我都真係喎，嗰陣時咧，因為你過完12點30歲，其實係冇分別㗎。係啊，即係其實你驚30歲到來啊嘛，但係其實你咪一樣，其實冇特別大轉變嘅。所以嗰個點解30歲就一定要做一啲嘢係其實唔 make sense 㗎。同埋30歲做到啲嘢嗰啲周潤發嗰啲年代啦。即係話 sorry，即係而家正常講埋咩孔子嗰啲年代，講錯嘢啊！咁嗰啲40歲就死咗添，咁你翻俾咯，可能歐地啊，好歐添啊，1000幾年前咁就好啦，我都好放心啊！聽到呢個，因為咧30歲呢個數字都係對我嚟講係一個無形壓力。即係咧，好似咧會諗30歲啦，要做啲咩好咧？好似真係要做啲嘢喎，做到啲嘢出嚟俾屋企人睇喎，要做到啲嘢令到自己感覺良好喎咁樣。但係然後講翻3個風球之後，跟住因為佢連結點係3啊，3個月啊，跟唔到喎。然後咧我就覺得去到30歲。我覺得要做嘅係要有翻多啲自信俾自己，要信自己多啲。係啊，我都係30歲咗2個禮拜，要對自己要信多啲自己。我哋飛嗰陣時咪飛機嘅，係啊，飛嗰陣時我哋慶祝佢生日嘅。多謝。即係29歲嘅時候都真係會，我諗會諗咗好多問題，係因為對自己冇信心，即係都會疑問：我仲可以做啲咩啊？喂大佬，我而家一攤嘢咁樣喎，我應該點樣去繼續行啊？但係即係經過呢2個禮拜啦，即係30歲咗2個禮拜啦，然後再加埋個3號風球出現咗喺呢2個禮拜入邊啦，我覺得好快即刻幫我打咗一支咁大支嘅針，就係好痛喎！咩針嚟嘅？咩針嚟嘅？咩針嚟嘅？就係要信自己多啲咯。佢支針強心針。要信自己多啲。你揦嘢咧，其實都冇所謂㗎，因為要信自己。係啦，即係繼續俾自己順住呢個 flow 行落去，去信一啲自己相信嘅嘢，一啲自己嘅 instinct。我覺得呢個就係我係30歲呢2個禮拜，我覺得
自己應該要咁樣繼續行嘅一種動力。我今年咧，因為我哋原劇場咪好多production 啊，跟住我哋都馬拉松識咗成年㗎啦咁。跟住咧我今年咧有一句自己俾自己嘅嘢，因為都好多嘢做啊嘛，因為有時好怕好多嘢做啊咁，但係其實好無聊啊一句，就係、如果做唔嚟，最多咪喊咁咯，即係最多咪喊咯，跟住繼續做。好似我講。咁你講啦，你講。咁啊好快大個，即係總之有段時間我哋要決定幾時裝修屋企，因為我哋結婚啦。咁佢又想結完婚先，即係放到年尾。跟住但係我話唔係喎，4月有個空檔喎。但係佢話唔係喎，如果即係個4月都搞埋裝修，我今年真係幾乎係好嘅，即係每一個月都係填密晒。跟住話做埋佢啦，最多咪喊，即係真係我覺得。唔係呢個都就嚟俾我座右銘啦。咁最多都係喊啫，做到嘅其實。但係真係有喊喎，真係，即係瞓覺之前咁。係啊，我都會有一句嘅，嗰啲我哋有討論過嗰啲唔敢講啊嗰啲，跟住我都會話，咁你講咗出嚟或者老師唔認同，咁你做乜俾人鬧？最多都係鬧你啫嘛。我都會有呢個諗法嘅，即係你咪講咗出嚟先咯，或者你咪表達咗先咯，最多都係鬧啫嘛，係咪㗎？係咪？但係其實你都會亂㗎嘛。係啊，我而家亂啦。都會亂㗎嘛。而家亂啦。可能都同個年紀有關，因為頭先講32啦，咁我已經4啦嘛。咁頭先阿 Chuck 就講話要信到自己 instinct， 我就倒翻轉咯。我就要唔好咁主觀咯，唔好咁信自己 instinct， 即係要集體啲咯，唔好咁即係開始人越大嗰樣嘢係會越意識到好多時都會好我有我自己嘅睇法，但係如果喺一個 group 入面點樣將呢個睇法blend 埋咧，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學習，即係我經歷過我好信自己 instinct 嘅嗰個時期啦。所以我覺得都可能係關嗰個成長階段先。咁你創作一開頭嘅過程係 by instinct 多定係 by 你嗰個理智多？哇！如果講翻創作，又係一場仗嚟嘅喎，我喺個舞蹈，因為我本身唔係好身體㗎嘛，咁我會好串啊，因為你做得好出色。唔係我認真，即係自己知自己事啦。我唔係形體嘅一個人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我可以做嘅就係俾咯，即係我有乜咪盡做咯。即係就算我知我自己體能唔得啦，可能係。咁但係我創意我有嘅嘢，我諗到嘅嘢我咪盡量掉，有貨我就掉咯。喺創作嘅階段入面，咁所以都係即係到4字頭而家咁，我都係揾緊，都係。但係你 instinct 好好睇，所以我哋覺得佢好睇嗰啲係佢盡做啊，係啊，即係佢覺得做 mind 得係，所以 instinct 呢個字可能係 trap 嚟。同埋我覺得 instinct 呢個字咧好吊詭嘅，即係我近幾年咧都有種覺得，有時因為佢好 depend on 我哋身體同我哋精神狀態，即係我有冇好好照顧自己之下咧，佢即係呢度有嘅嘢，即係呢度有嘅嘢咧，可以好唔同嘅。如果我個狀態係唔同嘅時候，所以我中間我都揾 way 去睇下點樣可以盡量。有咩方法可以盡量穩定到自己？因為自己經歷過一啲好煩嘅時候，但係都係即係 all the way 揾緊啊，或者係唔同生活節奏之下又要再揾過咁樣，不斷喺度 up and down 咁樣喺度揾咯，都係認同。即係當你好 depress 或者過度 hyper 嘅時候，你嗰陣時嘅 instinct 可能會令你賴嘢。關於呢樣嘢咧，我覺得形體有另一個好睇嘅，我就係 Holly 嘅。你可唔可以講下？你都好出色嘅喎。係咩？
你嗰啲牛頓跌落嚟嗰粒蘋果，boom嗰啲，哇！係啊。唔係，我想分享其他。好啊，好啊，唔好理個禮係。其他咧就係、我覺得咧，我突然間覺得咧，原劇場真係好犀利嘅，因為咧，我哋即係我都諗我自己好少咁多人，然後又喺外地留2個禮拜咁長，仲要咧係住埋一齊。係啦，跟住咧，而家我哋又做一個 show。我哋仲要每朝一齊行去，一齊 warm up。咁我唔知道其他劇團係點啦，但係我覺得我哋係咁樣已經好犀利。即係仲要我哋唔係即係今次啦，又做我都唔知自己想講咩。係啦，我其實都想講翻頭先嗰啲啊，就係即係你哋講一齊 warm up 啊，一齊會傾翻啊，我覺得其實係好好啊。我感受到大家嘅包容咯，即係我唔知道大家啦，但係如果我自己啦，即係可能我去到其他群體咧，我都可能唔係即係時時刻刻都咁包容，即係會可能人哋做啲嘢，我可能心裏邊會有啲點解咁樣啊？即係咁樣。但係咧，我哋嚟到呢度咧，我就覺得即係大家嗰個氛圍係好 supportive，可能即係我哋即係咁耐喺呢個劇團嘅 training 啊，或者嗰個傳統咁樣係咯，我就想講呢樣嘢。跟住之後，我想講嘅嘢咧，我就唔記得咗啦。廿零大家繼續講，陣間會翻嚟。到 feel 靚爆嘅孖寶啦。我想分享嘅咧，反而係即係其實啱啱15講嗰陣時咧，我都有一種類似嘅感覺。因為咧，啱啱開醫嘅時候咧，又提到一樣嘢，就係話其實我有時會用咗我自己嘅 lovable 去冚一啲嘢，而亦都有講起咧，其實我有時係會想 take lead，又或者我有時想講一啲嘢，但係我啱啱都喺度諗啊，咁點解我冇俾嗰啲嘢出嚟？我諗其實應該係因為我好驚。即係我好驚，但係我話呢個係一個已經好長期嘅問題，我驚人哋唔中意我。即係唔單止係喺呢度，我喺出面做嘢，其實我都好似意識到有呢一個狀態。所以會令到我有時即係啱啱阿雷都有話，我會開咗個社交模啊。而嗰種社交模其實佢幫我擋走咗好多嘢。所以點解啱啱15講嗰陣時，佢話有一種唔信大家，但係其實我都覺得其實唔係嗰種唔信大家係源自於自己心底裏面覺得我唔好啊，所以其實都有少少後悔。嗰種後悔係其實可以行多啲，都冇得後悔嘅，即係你唔錯路又見唔到一啲嘢先知邊度係啱。即係我都有諗，我都30字先發覺自己行錯路，咁我咪行得仲多錯路。不過都唔係咁計，因為我覺得。keep walking，keep walking。但係聽到你咁分享都係好珍貴嘅，即係自己講得翻出嚟，同人哋話俾你聽係好唔同。唔係㗎，都係即係嗰個唔係㗎，因為係啊，呢一陣都係。唔係咁，你可以唔認同噶嘛？唔係，我覺得有啲分別嘅。我啱啱你一路講啦，我諗緊啊，係啊，個醫真係開得要啊，
因為我哋有時咧會可能講笑咁話，你認咗佢啦，係啊，你認咗佢啦。但係都呢個就係嗰個人哋提你，但係會俾佢飛走噶嘛。但係個開衣就係嗰種赤裸，你又走唔到，你走到嘅，你唔夠薑啫，即係跑走。我覺得你喺而家呢一刻咁樣，即係你喺而家呢一刻咁樣講出嚟，somehow係你認同，然後你有反思，係一個你願意去 process 嘅嘢。即係如果係一啲好 stubborn 嘅人，係可以覺得好 offensive 噶嘛，你咁講。咁但係你願意去，即係成日都叫你唔好諗嘢。其實我覺得啦，我覺得你諗嘢嘅時候係好出色㗎。不過你唔可以台面諗嘢啫嘛。即係你諗啲嘢其實係好正㗎。即係總之嗱，譬如我哋嗰個排隊其實係你創出嚟㗎嘛。然後中間其實我哋好多 piece 係 from 你㗎喎。咁係咯，你珍貴嘅地方就係你又肯學，你肯聽，你願意接受嘅，你願意思考，係啦，即係其實但係可以唔做嘅呢一紮嘢。同埋我哋宣傳嗰個喺條街瞓嗰個 idea 都係 from 你㗎嘛，即係我哋有時都話你啲 instinct 即係莫名其妙飛出嚟㗎，但係有幾正喎。翻啲 credit 自己咯。跟住啱啱講起個恐懼，我都喺旅程度都好驚㗎。其實真係，因為你第一次嚟到歐洲啦，跟住自己英文係非常之唔好啦，跟住會因為其實我哋呢個旅程要睇好多唔同類型嘅 show 㗎嘛，咁要涉及好多英文啦，但係自己一去到一啲我聽唔明嘅嘢，一啲我唔識嘅嘢，我就會 feel 恐懼，但係我自己就會 stay 咗喺個恐懼度咯，係呢個係啱啱開衣嘅內容嚟嘅，跟住就啲老師都會提一提我，咦？如果係將嗰種恐懼變成你嘅動力咧，你會唔會行得遠啲咧？可唔可以睇到其他嘢嘅？即係咯，嗰種係佢係有種鼓勵到我咦點樣幫我繼續行啊？係其實頭先提到開衣老師同你講呢啲嘢啦，即係未開衣之前知唔知㗎？我覺得自己知，但係我會自己落咗閘，我會選擇冇嘢嘅，即係我會自己都會熟啊。同埋啱啱都開衣嘅時候，都老師講個好搞笑嘅位就係，我一知道有啲嘢，我就會衝得好撚前嘅嘛。跟住一去到一啲我唔識嘅嘢就退得好撚後㗎嘛。即係呢個就係嗰個極端啊。跟住我就係咯，我唔知我唔知點講，係咯，呢個有呢個現象。不過都係嗰句啦，你好叻喎！即係望住你咧喺個 Noop 嗰度咧 ，Noop 係一間倫敦賣朱古力，有咩朱古力好出名，然後呢度都有啦。跟住之後，我就企喺佢後邊，跟住諗嗰度有成20幾30杯朱古力，睇下你點樣嗌。你咁衰嘅？唔係咁真係，跟住我就企喺後邊喺度望，跟住佢真係嗌到啦。而嗌完之後，跟住嗰個落嗰個人仲要問。要唔要啲咩粉啊？要咩 syrup 加入去啊？我要白朱古力粉。係啊，然後跟住你又答到喎，跟住覺得你同啱啱一嚟到嘅時候，其實已經唔同咗好多啦。我今日就買咗 pizza 食啊自己。哇！係啊，最叻仔。係啊，係。但係好難啊，真係呢種要嗰種勇氣。但係如果你對英文都好恐懼，但係而家你都行到出嚟，我都諗過不如翻去進修下英文咯，即係上啲英文課。如果你想進修，咪進修咯。如果佢真係幫到你，咁學下都無妨嘅，英文都學下都好噶。因為都要落翻個 credit 俾阿 Evan 嘅，即係因為啲老師同就係用 Evan 做例子啫。但唔知係咪講得？即係佢批准講，Evan 都想知，即係因為係咪可以啊？可以，即係嗰種可能有時睇書睇唔明，但係佢都會用嗰種未知嘅角度去繼續去睇啊，去
俾多啲睇法俾自己，即係吸收多啲嘢，盡量吸收多啲嘢，容許自己嗰種我唔知，但我都要吸收。係。同埋迪迪你有一個好強嘅喺呢度適應嘅能力，就係有咩事就笑咯。其實係好好嘅喎呢一個，即係如果你覺得你同嗰個人有文化差異，然後溝通唔到，但係你願意用一個好好嘅笑容、好好嘅態度話俾你知，我好想同你溝通㗎。咁其實係一件事嚟㗎嘛，即係你識得用自己嘅一個，你識得用自己個心咯。咁驚就會驚嘅，但係你而家都唔係咁驚啦，所以好㗎啦會。同埋 download Duolingo 咯，解決英文問題。嗱，由於時間嘅關係，我哋試下進入下一個話題，一嘢就針佢。不如我哋真係試下醫下啲老師啊！我哋當佢哋聽唔到，我哋自己喺度講。冇事，好啊，冇意頭啊，冇意頭啊！我開咗個頭先啦，我係覺得即係老師啦，或者原劇場啦，即係真係好奢侈啊！呢個地方同呢度老師佢哋主張嘅嘢，你諗下，我哋一個嚟外地嘅演出，然後完 show 之後，佢哋係話要同我哋 evaluation， 仲要 one on 4。即係3個導師加一個 designer 同我哋傾偈，然後即係我諗頭先應該大家都感覺到大家嘅個人話題係講啲咩啦。即係嗰單嘢係唔單止係想你演技進步喎，係你做人有冇得繼續行得多啲喎？要大鬧鬧5個鐘嘅車輪轉啊要！嗰下即係嗰種耐性，嗰種願意去聽、願意同你講嘅嘢好難。所以我都真係成日都係咁，邊有老師做到咁樣㗎？即係好唔真實啊呢單嘢，但係又真係佢哋而家4個就坐晒喺我哋面前，但係我哋不斷就借視線，好似見唔到佢哋咁樣啦。即係呢件事係真係我自己係真係好想同你哋講多謝嘅，真係，即係個 evaluation 係多謝。當我哋成日都唔信任自己嘅時候，你哋唔放棄去提醒我哋咯。唔吝惜嗰種，唔吝惜。係啊。我諗要俾下嗰個成為人嗰個啦。你講下，你好似冇乜點講認真嘅，你自己講下。因為我成個過程真係諗，我都唔知你哋搞乜，即係佢哋搞咁大壇嘢，幾廿人過嚟愛丁堡，唔知搞乜，搞埋啲咁嘅嘢，然後搞10場嘢又排2個月咁樣，然後其實係做乜嘢㗎？即係我哋係做乜嘢㗎？我喺度諗，跟住而家去到最後一日。又仲有一個咁樣嘅環節，然後我哋最後一個 podcast 佢哋坐晒出面睇，仲想拱我哋啊！即係仲想我哋繼續，仲想我哋攞多啲，我就即係佢係可以唔使咁噶嘛，但係佢哋就會咯，佢哋就係想我哋每一個，即係我哋每一個 individual 都再行，我就唉，我唔得啦。係啊，我冇啊。多謝我同埋我想講多謝頭先，evaluation 我唞唔到氣咗，我講多謝，我就想講多謝啫，冇嘢講啦，你哋已經講晒我諗嘅嘢啦。反而有啲有趣嘅，我想分享下，即係關於翠兒老師嘅咁。因為我哋讀 Year One 嘅時候咧，個個都會覺得佢好哇，好難，好兇神惡煞。我唔知係咪應該用呢個。過咗去嘅啦，過咗去嘅啦，過咗去嘅啦。佢聽唔到㗎，佢唔喺度。曾經啊，曾經。跟住之後喺我接咗呢一個
project 之後啦，跟住我好多 Year One 嘅同學走嚟問我，哇你唔好緊張，佢話你排出兒嘅戲點樣啊？係咪就係好似嗰陣時咁樣啊？即係話有啲會話好難相處嘅喎，咁樣跟住好多呢啲咁嘅 comment， 跟住我就成日都會幫佢平反，跟住話唔係啊，即係而家唔係咁㗎，即係嗰陣係唔係嗰個幾年前嗰個㗎啦，唔同咗㗎啦，我係同幾個唔同嘅 Year One 同學都分別講過呢一句説話咯，係。即係其實你啱啱想講個 verse 都係好難相處。你要講嘅你就入嚟講因為有一個 moment 係喺我哋之間傳過一啲時間啦，咁就係我哋 Year One show 完咗之後，咁我哋去燒嘢食啊嘛，慶功係去燒嘢食嘅嗰年。咁跟住燒嘢食之後咧完咗啦，咁就過馬路啦，跟住嗰個馬路就係過一半，跟住有個安全島就再過另一半嘅。咁過一半之後咧，咁大家就見紅燈啦，咁就喺度等咯。跟住之後我復述翻啲同學講啊，就翠兒就喺後邊嗰度攝出嚟，等咩啊？跟住自己過咗馬路，跟住之後嗰個同學就同我講話：咁兇做咩啊？咁樣我聽唔到喎。即係咁兇做咩啊？佢問你佢等咩啫嘛？又即係加咗啲字，即係粗口之類嗰啲，即係個意思就係等咩啊？呢個係跟住流傳，跟住就係咯，嗱呢樣嘢，我覺得你哋小事化大啦。可能真係嘅，可能又係嘅，你哋太唔咩啦！你做咩要講？你哋班嗰啲又冇乜樂趣嘅又。如果重點係你唔應該講咁多以前，你講而家㗎嘛。係咯，我唔係佢攞以前嚟對照而家。咁你要講你平反嘅內容個 proportion 應該係個 essay 嘅正題啊嘛。你應該正題喺以前。好啦，你兩個唔好再鬧。哎呀，又嘈啦！唔係，我建議你講翻多啲。唔係，我唔係話，我唔係不停喺度同我啲同學講話，翠而家唔係咁噶，翠而家 nice 咗好多，即係唔係嗰種一嚟到嗰個氣勢跟住好兇。但係我想講一樣嘢啊！嗰日咧，Thompson 同我講，即係打風嗰日咧，唔係打風完之後嗰一場，係啦，跟住 Thompson 同我講，即係佢話我唔係驚試師老師啊，但我見到翠兒個樣，我好驚。再插多咗。嗰一下係覺得好似5年前嗰個樣翻嘅。我想回應呢個喎，因為咧對我嚟講咧，即係無論以前定而家啦，我都覺得即係就算可能嗰個處事或者態度，可能大家覺得有啲嘢唔同咗或者點，但係對我嚟講咧，個 essence 都唔係變咗好多嘅啫，同埋係其實我咧，即係當然有時如果俾人鬧都會驚嘅，但係對我嚟講，其實我都多謝同埋。即係我心底啦，我會覺得係因為即係因為我會覺得佢俾咗好多空間我哋嘅，同埋咁佢都係見到啲咩直接講啫嘛。咁其實係反而係乜嘢令我哋驚咧？即係嗰個直接係咪直接令我哋驚，定係乜嘢令我哋驚？係乜嘢嚟？即係我覺得呢個先係個重點啦。同埋即係不嬲由Year One開始咧，我反而係即係有唔同嘅老師啦，跟住有啲人可能即係可能人夾人，有啲人咧你會覺得一開始可能有啲距離啲嘅，有啲人可能近啲嘅。咁但係我覺得好搞笑，我同我啲同學有啲唔同嘅，有啲同學就覺得有啲咧好容易 get close 嗰啲即係有某啲即係可能一係慘好似 friendly 啲咁樣嘅。但係對我嚟講，我係覺得少少好似唔譬如咧，我自己心入邊係我會唔知點解我會覺得好大嘅 trust，因為我覺得佢哋其實都
觀察住我哋，即係佢哋一路傍住我哋，同埋佢哋入邊嗰樣嘢好 generous，所以係會令到我覺得好 supported。即係無論佢哋幾惡都好啊，即係就算屌我低，其實我都知佢為我哋好，即係佢會咁樣講出嚟，其實係即係我覺得係好珍貴。呢邊要2個氧氣筒。時間關係啦，咁我諗係因為我哋都錄咗個幾鐘啦，咁我哋可以咪後再繼續傾啦。咁但係我諗我哋 podcast 就喺愛丁堡嘅 podcast 就暫告一段落啦。咁之後會點咧？唔知。咁就交俾 Thompson 收尾啦。哦，我哋會再見嘅。真嘅，真嘅，嚟，真嘅，嚟，頂住，真嘅，得嘅，嚟，真嘅，得嘅，頂住，真嘅，嚟，得嘅，嚟，真嘅，得嘅，嚟，頂住，頂住。